一早打完卡出發去蘇州。9點正咧就上咗巴士，我哋睇下幾點可以去到蘇州。9點幾咧就已經嚟到呢個高鐵站啦，但係咧其實我係搭呢個11點35嘅車。試完咧，琴日成10點幾先傾好晒張單嘅細節啦，咁就成11點翻到屋企先至開始計劃，究竟係要寄份合約，定係要飛去蘇州俾客戶簽呢？最終唔想有咩閃失，都係馬上訂車飛。G902 11點35準時，而家先10點，出發啦！好多人啊！多謝啦！由於昨日咧唔知係太興奮定太緊張，加上啲貓成朝喺度玩乒乓波，所以我都冇乜點瞓，又食唔落嘢，跟住喺度有6-7個鐘瞓，唔知瞓唔瞓得着。好啦，到步再見。到咗呢個杭州西啦，而家係6點24分，準備又轉車再去呢個叫做盛澤嘅地方。到啦，到咗啦！業主咧仲派咗個靚仔司機嚟接我。謝謝。簽單成功，可以放飛自我啦！呢度啲酒店咧 ，search 一下咧，可以咧由45蚊一晚咧，去到呢一間最貴嘅啦，都係600蚊一晚啫，5星級噶啦。我嚟咗呢個5星級酒店，但係咩都冇得食嘅附近，咁就要自己揸呢個車過去，唔知我揸唔揸到咧？一個什麼都沒有嘅古鎮啊！夜媽媽安全起見，我都係留返喺酒店。正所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，飲生力不如飲青島。才發現原來天外真係有天㗎。呢度啲人點解可以咁有錢嘅呢？我要努力，努力再努力。因為呢個業主咧，原來喺呢個盛澤係做絲綢，呢度係最出名咧，就係做呢啲絲綢 silk，唔係 silk，係 silk。係啊，咁你睇下，唔係幾錢啊？呢個冇 sell。佢係1年嘅生意係講緊幾千個億。唉，我就打多2個 CX， 繼續努力，明天加油啊，西米蘇！今日真係攰，開缸水放鬆下先。明天4處遊，而家等美團。耶！唔使2嚿水，有魚有肉又有酒。晚安啊！下集帶你遊上海啦，拜拜。